標水咁樣啲嘅，做得流遠啊，好撚嘢啊嘛。社會觸覺咁樣犀利。屌你！哇！我踢啊！咁都屌，有玻璃喎又成。仲台啊！咁多蚊因為做啲俾我會估到啊，我以為你會射啊，所以我冇。我諗住近多一步，所以我先用咗左腳。我冇懷疑你傳俾我。我記得我底下交落去，佢睇到條路咧。好啦，不過我諗住你射嘅，所以我就停係。冇啊！前面好難，個籠細好難射嘅。我喺前面擋一擋。終於必控啦，咁都必咗好耐喎。必得仲勁啲添。都唔係必喎，滲出嚟嗰啲啊！停唔到啊，大佬黐線！哇！呢啲先係㗎嘛，胡生冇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胡生你乾煎，乾煎啊，胡生。夠波啦！我覺得佢係阿陳嘅家長，真係咩？而家講埋打波啊嘛，但係佢射唔出喎。零射。哇！嗰次個球打埋嚟，揸腳波你兩波真係。係嘛？係啊，喺呢個場喎。阿皮膚話：如果佢打到我救咗啦，想試下。添。哇！唔係啊，嗰下靚喺度仆街喎，球黐撚線喎，金球啊大佬。又阻住個鏡頭添。猜佢啊嘛可以。呢兩個同一個人，同一隊㗎嘛？邊個？佢哋咯。白衫咪同一隊咯。唔係，即係兩個朋友嚟㗎嘛。啊，好似喎，個頭似啊！都係金色。哇，好撚似安保，佢個身形都好撚似。肥啲，安保冇肥啲，大隻啲安保。攞多蚊啊！喂！啊，佢個肥狗會嚟添，近近地。係啊，咪有嘅，佢遲下應該都會嚟嘅啦。依家得喎，黐到。喂，犯規啊！犯規啊！啊，要狗回嚟啦！呢個叫何燕，嗰張相邊張相？做乜？變咗做拖住老婆，加埋個超聲波相。係咩？係啊，冇啊！得唔知啊？仔嚟嘅。係嘛？跟住我問我
屎歌味，一定到去1晚。我唔知叫咩。照咁嘅趨勢，我覺得要人都係大。嚇？飲咗未先？佢應該未嚟啊，未知啊。有冇傾過啊？開啲食，係白衫。大三啊喂，一隊啊不如。梗係啦，咁白衫的時間白衫啊。哇！一啲風都冇啊！踢波仲涼爽啊，坐呢度仲焗啊！我其實坐呢度咧，出汗仲多啊！哦，係咁閃電喎！聽日會唔會落大雨？咁就聽日開始落啦。今日放工喺上環可能。太高溫佢真係。但係仲有1分鐘啊！仲有1分鐘。你未唞夠？我唞夠㗎啦。俾阿明踢咗咁多場，今年會邊隊攞冠軍啊？下個會唔會攞咧？我想 C 朗攞。係嘛？如果佢出咗 C 朗就一定唔攞咯，我就知道。C 朗喺沙地就踢啫。41歲都好犀利㗎啦，其實。你而家出翻去，以前嗰啲後生踢點踢啫？好啊，做下後備咯。如果擺得佢出嚟，其實入得佢一定唔係後備，後備佢一定扭計啦。
你还要认去爬鹅围？我法國真係有票，阿根廷掂啦，啲人都老都唔得。
태원 사세가. 태원 좋다고.出去啦，啱啊，啱啱唔過咋？係啊，你出去啦，計埋 Kevin 你咪唔過咯。咁係啦。咳咳